你經過創傷，然後學到嘢，就叫個人成長。咁好多時候你都係經過喊、經過捱苦、經過皺眉頭。咁所以你話咧，你全部識嘅嘢，我教啲細蚊仔，佢一皺眉頭，我就話困難嘅嘢咧，就即係唔易學咁解。易學嘅嘢就唔係叫困難啦，係嘛？咁但係既然梗係困難咧，就係幫你咧，定係覺得嗰啲嘢咧，比起以前嘅就容易好多啦。但係當你識落去就好開心噶咯，因為你多咗好多技能啦。嗱，再睇落去咯，就係一個堅持力。堅持就睇價值觀啦。你為乜嘢再做落去咧？通常價值觀咧係人最偉大嘅嘢嚟嘅，就係價值觀啦。譬如話你想榮耀神，呢個好嘅價值觀。仲有冇價值觀咧？你越強嘅內容喺價值觀咧，我越知道你唔容易放手。你話我中意做啫，哇！我一聽到你中意，我就驚。我哋訓練兒童工作最怕啲人應徵就係我喜愛小朋友，哇！我聽到我就好驚，用咩你搣死佢㗎？即係咧，你就係因為中意所以走嚟做呀咁樣。但係有時候佢好可惡㗎，有啲細蚊仔唔聽你話嘅時候，你點樣啊咁樣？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個價值觀係覺得我需要幫個小朋友成長，不惜用好多代價嘅，包括咗用好多方法，甚至到好多有研究意味嘅嘢，哲學都少少嘅啫，你都肯咁樣，呢個價值觀係好嘅。好啦，第三樣嘢就係放下啦。好少人睇到呢個 part 咁緊要嘅，好多人睇下，哇！你好勁喎，一個強人咁樣。但係最強嘅人咧，係呢個 point 緊要，就係你能唔能夠 give up 一啲嘢，放得低一啲嘢，放低啲享受。係啊，係嘛？你係讀書嘅人，讀得好，除非佢擺低個 Game Boy， 擺低佢啲嗜好。但係如果事業嘅人點樣咧？就有時神都要叫你放低個網去跟隨佢，或者係變賣所有跟隨佢。即係放下咧，其實裏邊嘅壓力都係好強嘅。特別我相信大家今日坐喺度，平均都30歲以上啦，係嘛？得罪好多人已經係。但係諗下咧，有一日，當你要放下一啲嘢俾你嘅助手，我真係見到好多教會好多好本事嘅人咧，但係佢唔捨得將一啲嘢係訓練一啲人代佢做，佢唔放心呢來，所以到後來佢就做死都係佢放唔下。到臨退休啦，佢唔捨得，佢放唔下。其實佢可以轉第二樣嘢，仍有價值嘅。但係對佢嘅體力咧係適合好多嘅，但係佢放唔下。所以如果你呢三樣嘢咧，你問自己強唔強咧，好值得俾你諗下。如果你都係好好咧，咁你較為少得快樂啦。我呢度咧就好緊要嘅尾聲啦。咁呢個研究咧，我好中意睇。佢話快樂同失意咧唔係兩極，係互動嘅，係互動嘅。頭先唱恩典太美麗咧。困難越多，恩典就越顯得多，係嘛？你太順利，我都唔知你睇到咩恩典。雖然你話感謝神咁順利，都係一種恩典。但係對一個患癌症嘅人，或者對一啲人，佢失去咗好多嘢，但係發現到上帝換翻好多嘢俾翻佢。後來佢發現到仲好過以前好多，仲加適合佢目前嘅嘢。佢自己感受到咧，原來呢樣嘢係好嘅。嗱，你睇《傳道書》7章14節咧，一句好好嘅説話，佢話咧：亨通你要快樂，患難要思想。我成日覺得咧，我哋個心理咧就係一個 feel 一個 think， 係兩個互動嘅。嗱，譬如今日有人讚你，哇，好靚喎咁樣，你快啲笑啦，遲啲可能冇乜呢句噶啦，可能好耐都冇機會再聽到啦。咁你快啲要快樂，唔好話咧，咩靚啫？魔鏡，我唔係最靚咁。咁你真係冇辦法靚落去咯。你亨通，有好多要亨通，你要感謝神，你要快樂咁感謝神。唔好話咧，不過又爭啲咧，嗰度冇咗一撇咧。你講咗呢啲咧，你過咗嗰個亨通嘅時段咧，你就後來覺得好後悔，當時你冇快樂，所以你成日都係一個唔開心。醫學界咧好多時候都會剖析中文一個説話，佢係不如意事常八九。但係精神病學就話咧，其實人咧如意同不如意都係一半一半到嘅啫。不過你太重視喺不如意嗰度，
所以變成咗80-90%都係諗不如意嘅事度，你就唔睇你如意嗰邊，所以好多時候好似得1成2成咁少，係嘛？咁所以嘅亨通要快樂，但係患難要思想喎，思想咩咧 ？Think of 乜嘢咧？如果喺基督徒裏邊會話一個 blessing， 就係你要諗下發生呢件事，可能係一個 blessing， 可能呢件事將來一個祝福帶俾一啲人。所以心理學詞典咧講咩叫樂觀咧？樂觀就係 future in the present， 就係未來發生嘅在現在就叫樂觀。即係好似好遠，好似亞伯拉罕好遠用信心睇到有啲好嘅已經出現喺目前啦咁樣，嗰叫樂觀。所以患難你要思想咧，唔係思想話哎呀真係有難真係慘啦咁解，而係呢件事有啲咩希望喺身邊會見到咧？見到咧？我記得好多年前啦，即係2008年，咁我太太咧就安息禮拜嘅時候，有一個藝人咧就嚟參加，咁我就認得佢，佢同我都係個拍檔，舊時一齊拍啲錄影係訓練帶，咁跟住咧佢就走咗，隔咗1年之後，佢打電話俾我，佢話余德順啊，我想同你傾下，我患咗胰臟癌啊咁樣，我話唉你又係啊咁樣。咁跟住佢約我可唔可以同你見一見面啊？咁我同佢傾偈。佢問我個問題，佢問我想學你太太喺棺材裏邊嗰個好舒服嗰個樣，喺我將來去世嘅時間。我同佢好熟，我就即係同佢亦都講笑，我話你做明星，你做表情使咩揾我教啊咁樣。佢話你真係識講笑啦！我斷氣嘅時候我就唔識做表情啦，已經咁樣。我話係，大家都係講笑啫。佢話你太太一定有啲經驗過嘅嘢喺死之前，所以死個樣咁樣嘅。你可唔可以慢慢講俾我聽？佢嗰2年發生咩事咁？於是我就同佢個禮拜咁傾偈。佢就係羅慧娟。其實咧，你話咧呢個 blessing 就係喺你患難裏邊。其實你一早已經諗到啊！你遇到呢件事之後，你可能呢件事係帶俾在之後嗰啲人一啲好嘅方法，一啲好嘅提醒，甚至你行過嘅路有啲咩好值得介紹俾人哋，其實都係一個祝福嚟嘅。如果你早一點睇到咧，咁即係話你喺你嘅工作同生活嘅人生，無論見到好同唔好嘅嘢，你都用快樂同埋諗到就嚟會出現好多祝福，係陸續會出現。你冇嘢嘅心情係，你話哇練到咁就好啦咁樣，爐火純青啦咁樣。但係事實上神真係要咁樣喎，要我哋學習呢樣嘢喎。我又舉個例你聽下，我做訓練機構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我都同啲人講我話，唉，我哋真係好幸福。啲同事我成日同佢講話，嗱你而家又有錢，教啲細蚊仔又好得意啊，係嘛？起碼都表面好得意啊，嚇！哇！即係人生邊有咁着數㗎？又揾到錢又開心，係嘛？咁始終都係當你揾到錢，多數都唔開心嘅，因為你越揾得多錢嘅辛苦程度越高，責任越重，係嘛？開心通常啲嘢都係揾到錢嘅，日日都玩咁樣。你又揾到錢又開心，你都好着數啊咁樣。咁嗰次咧，啱啱就遇到一件事，就係我哋收到封信，就係我成棟樓咧有其他福音機構都喺嗰度，嗰個大業主咧就要賣一揼樓，咁啊叫我哋幾個月後要搬走。當我睇到咁樣嘅時候，我覺得哇係，即係趕絕喎咁樣。你知啦，我哋做細蚊仔工作，我哋由3歲開始做，咁好多細蚊仔慣咗。個工人或者媽媽帶喺呢度，突然間你要轉第二個區咧，好多人會走噶啊！哇！突然間諗起，係咪真係會唔好咧？咁好奇妙咧！我哋遇到個女仔走嚟想做義工，個女仔係咩人咧？就佢爸爸一個基督徒律師嚟嘅，佢嘅爸爸叫佢嚟我度做，就係暑期佢讀心理學，咁啊嚟我度做啦咁。跟住我落街咧，你會見到咩咧？見到街口前嗰間大有個牌，就係招租。我抄咗個電話 number 打電話俾佢，我話你嗰度有冇地方？佢話有啊，即刻嚟睇咁樣。咁仲叫咗第一行有2個女仔走去睇，跟住咧我已經交訂金，咁就租咗啦。好順利喎，真係
隔離幾個鋪位啫喎，咁啊冇家長會反對噶嘛，又喺翻啲頭上堂係嘛？你搬入去之後咧，就收到個消息，個消息係咩咧？其實都未搬啊，都裝修嘅就收到消息，就原來咧佢禮拜六咧就個電梯咧就要做維修嘅。我呢間唔知咩大廈嚟，個禮拜做一次嘅喎，哇！唔知咩電梯嚟嘅。咁總言之，禮拜六下晝咧，或者某段時間咧就會停。哇！我慘啦，我全部收入來源都係靠禮拜六嘅喎，因為香港禮拜六唔使翻學咧，我哋由朝頭早9點做到夜晚8點咧，都係全部2間房都滿晒細蚊仔嘅。哇！咁咪真係死啦，租到揼樓咁樣咁。跟住我咧就突然間諗起嗰個女仔嚟幫我，佢老豆係做律師喎咁樣。我打電話俾佢，佢即係話：咁你 email 咗成個契俾我睇睇啦。咁跟住話：咁佢唔啱喎，佢冇講清楚呢樣嘢俾你聽咁樣。咁跟住佢問我：使唔使出律師信啊？咁樣我話：如果有危險先啦，唔使住咁樣。咁跟住我哋打電話同我管理處講，不過跟住冇嘢，改咗禮拜一。即係有啲嘢咧，你係早咗驚嘅，早咗嚇親你嘅，係嘛？如果你個人諗下開心咁近。有揼樓，但係同時，哎呀弊啦！我最黃金時代又唔用得揼樓，但係諗下，可能係另一個祝福，可能係準備一啲嘢發生。我睇到咩事咧？我睇到就係原來都預備咗一個人令我哋好定嘅，就係個律師個女。咁啊講得唔好聽啲，佢為咗個女嚟實習咧，佢都會搏命同我出律師信嘅。但當然唔使做到咁樣，只係話俾你聽，你唔使咁容易諗到你咁無助嘅。無助啊！好多時我哋即刻諗起無助嘅，覺得係咪困咗入一個死局裏邊咁危險咧？其實可能唔係，可能唔係。好多時候咧做一啲福音工作咧，有時都失預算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，突然間你少咗好多收入出席人少咗啊，長租好貴啊，我都試過。有一次咧，有個機構計錯數，咁啊俾少咗好多錢。因為嗰邊個宣傳用咗好多錢，咁我收到嗰張支票咧，好奇怪，少咗咁多嘅咁樣。咁就我同事就話：好唔好追嗰間嘢？我話唔好啦，佢哋都好窮嘅咁樣。我算啦咁。嗰晚我發夢，你發夢咩咧？發夢上帝見到我咧，問我：你而家好窮咩？咁樣。咁我話唔係啊，冇嘢啦，冇嘢啦。咁我瞓翻嗱。真係好有趣啊！雖然好似笑話咁樣啊，但係真嘅喎。耶穌問啲門徒啊：你缺少什麼啊？你哋有冇缺少啊？跟咗我咁耐咁樣，有時都多啲問翻自己。如果你教會有一啲超預算，有啲乜嘢，你都值得發下夢。睇下上帝問你而家好窮咩咁樣嗱？知道有時咧，我哋人咧好容易俾一啲嘢嚇到我哋咧，成個人就好唔開心嘅，係嘛？但係你諗翻個大體嚟講，係咪真係咁大問題咧？可能唔係嘅。好啦，嗱，講呢度為止咧，你又睇到箴言嗰度講完咗咧，就到下一個呢3個能力又講完咗咧，就到埋尾啦。埋尾我想分享一個咧，就係點睇聖經同我哋講嘅說話。咁咧有幾段經文咧，好值得同大家諗翻起嘅，就係耶穌咧嘅名聲咧就越發傳揚，咁啊好多人就揾佢啦，聽佢講嘢啦。咁呢段嘢跟住講咩咧？就耶穌就去咗另一個地方咧就祈禱，大家都慣咗睇耶穌去啲曠野祈禱，係嘛？睇英文聖經咧好特別，將曠野好多時候譯做 lonely places， 好孤單嘅地方。我相信意思真係一樣嘅啫，即係冇人嘅地方，好靜嘅地方，總之係個恩嘅地方。你都要多啲問自己，你有冇呢啲 lonely places 咧？當你自己覺得你自己好唔掂、好辛苦嘅時候，但係好多辛苦都同呢樣有關喎，名聲可能有啲嘢打擊咗你，做咗好多年工作咧，俾人哋嘅信任度有啲嘢你失手做得唔好，亦都有啲時候你太出名，好多人咧想你幫手，但係點都要擺低呢啲嘢，唔好睇咁緊要，反為睇到你個力量係要靠嚟自神。你要揾翻同神相處嘅時間，所以我同意咧，就係休息嘅力量好大，心靈嘅休息好大。但係第二樣嘢咧，就係你唔好為聽日憂慮，聽日有聽日嘅憂慮，一日嘅難處，一日當就夠啦。其實頭先嘅聖經講，其實好多人幫襯耶穌咧，聽道
動機都好嘅喎，想耶穌醫病，其實都係好嘅一個好嘅信心嚟嘅喎。但我想提醒你咧，就係其實愛人咧係好攰嘅嘢嚟嘅。你覺唔覺好攰嘅？你教人主學，講完道，同個家長傾完偈，其實好攰嘅。愛係一件好偉大嘅事，但係亦都係件最攰嘅事。你愛你嘅丈夫，愛你太，你好攰嘅。攰，如果你唔去休息，其實你唔識珍惜生命。但係你都要諗下，今日係一個好緊要嘅單位嚟嘅。今日一日已經可以好攰嘅，裏邊好多嘢要擔心。其實我哋嘅能力唔可以超越咗今日。嗱，有時我哋會中意透支，但係危險通常都嚟自呢啲問題嗰度，就係你將你以後嘅嘢咧喺今日裏邊睇得太過分重啊！呢個係第二個問題。所以基督徒好信 in God's time， 喺神嘅時間係急唔嚟嘅。你太急咧，可能你亦都徒勞往返。好啦，第三個問題啦，就係頭先我講嘅聖經亨通同患難。嗱，我唔多講，不過記住，是但要揀一樣，一係就識得開心，一係識得諗下個祝福係乜嘢，唔好跳出咗呢兩個框去諗第三個。第三個就係憂愁，太過多顧慮，同埋太不滿現實，唔識得感恩同快樂，咁你慘啦！去到呢個框咧，你就情緒好低落啦。第四個問題咧，就係耶穌曠野日子咧，受撒旦試探，同野獸同在一起，且有天使來侍候他。即係話，其實我哋都要靠一個 fellowship。有時神派咗啲天使，派咗啲人安慰你。其實睇呢段聖經咧，好似冇咩人睇到，但係你可以諗翻起轉頭，其實神都唔容許一個人太耐遇到困難嘅，佢都要揾一啲人陪下你嘅。嗰個天使係邊個咧？你一定有喺你人生裏邊。但係呢個提醒好緊要啊！我話唔好做一個強人。強人通常就係情緒好容易崩潰嘅人。你睇完呢四個聖經一個聯繫咁睇咧，你睇到啲 lonely places， 但係唔係 lonely， 因為有天使，唔係 lonely。你睇到你急想做呢啲嘢，但係喺上帝嘅時間裏邊，佢會欣賞嘅係你喺目前做一個健康嘅侍奉者，做好今日。但係同時咧，亦識得用感恩嚟睇你嘅遭遇。就識睇困難嘅嘢咧，知道呢個係個未來嘅祝福，已經 coming soon 嚟緊嘅啦。咁你個人好快樂嘅喎，冇嘢嘅喎。所以今日咧，一陣間你有興趣可以問下嘢。不過我想恢復翻咧，或者我哋唔出呢個系列住咧，講住20個問題。我今日已經講咗嘅，嗱，試下同你溫一溫啊。你有冇一個好緊要嘅動機，去令到召你嘅神喜悅咧？如果唔係，你好無奈咁辛苦。第二就係你嘅勞苦重擔，包括咗令你好容易嬲、好容易憂愁，你有冇卸下俾神咧？第三就係你有冇誇張嗰啲風浪咧，搞到自己嘅右額葉非常活躍，越信更信，又無力感又可憐咧？第四就係你有冇時時喜樂咧？第五就係你覺唔覺得你服侍緊神係一個光榮嘅職事咧？第六樣嘢就係你有冇成日揾可喜悅嘅言語咧？抑或係用緊你自己安慰自己嘅方式咧？第七就係你覺唔覺得自己一台戲？我記得我太太咧死嗰日，我諗緊咧就係，唉，我有咩做咧咁？跟住咧我就應約下晝我取消咗，因為嗰陣時我太太病，個朝突然間轉咗。咁但係2分鐘後我太太去世，突然間打翻電話俾間機構，話我下晝都再嚟，我諗我講到嘅咁。其實我唔係請英雄，而係嗰間機構咧係間商業機構，但係佢嘅基督徒團契咧就約咗我12月講個佈道會。我太太死嘅時候係9月，我諗下如果我去咧，照講翻個題目，我諗我都記得嘅2個鐘頭。但係我想有一樣嘢就係俾嗰度啲人、啲同事睇到咧。呢個講員係
喺10月講報道佢講完，佢有另一個支持力喺人生最痛苦嘅時間，所以我去講。講完咗之後咧，嗰3個經理咧唔係信耶穌嘅，佢攬住我膊頭，佢話：余生，我知道你遇到一件咁嘅事，但係我相信你唔係專業，影響到你講道，係你嘅信仰。我走嘅時候咧，喺 lift 度有個女士咧俾我簽名，有本壓力管理叢書，我以前寫嘅。我話呢本書好舊喎，9幾年嘅咯。佢話係啊，我成日都等緊見你，跟住我成日知你消息㗎。你太太而家好嘛？咁樣，我諗下點答咧？嗰個 lift 企滿晒人，因為話佢而家好好咁樣。我諗我答得啱嘅，佢而家真係好好。代替咗講啱死咗咁樣。我諗對一啲人嚟講太突然，唔係好好嘅感覺。但係佢真係而家好好。其實你會諗下咧，咩動力令到我企翻上台咧？就係我一個好快嘅祈禱嘅時候，我感覺到神話，我調佢出嚟，下半場換你出去，你唔會打得差過上半場嗰個啩咁樣。我好中意我太太嗰種信服，係同我一齊有個原則，就係不懷疑、不埋怨。我諗翻，如果我今日佢啱啱斷氣，我嘅諗法就係咁突然，我好唔高興，甚至話算啦，我本撇，我對唔住嗰個2年咁忠心嘅太太，我對唔住，我應該學呢個榜樣。所以今日我嚟呢度，其實對我嚟講都係第一次去好遠嘅地方，但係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下半場好值得打。原來呢件事係未完嘅，佢只不過係上半場嗰個啫，下半場換咗我。其實我哋都係喺世界上一台戲俾世人睇啊，所以有時你諗下，其實人生都係似咁樣。你覺唔覺得自己嗰台戲點樣咧？跟住你早起身，令到你接觸快樂、希望去增加多啲。咁真係喎，你唔好同呢樣嘢逆轉嚟諗啊。另外你要諗下耶穌嘅愛，特別學佢。當然學佢好多好多嘢，唔止係我講話，佢淨係關乎一個人病幾耐。而係所有細節嘅嘢，甚至細節到點樣咧？細節到你翻工，你嘅交代企唔企理咧？當你做侍奉嘅時候，都係一個見證，係嘛？耶穌入耶路撒冷嘅時候咧，騎隻驢，佢叫啲門徒去借隻驢。如果你睇英文聖經咧，好清楚，耶穌點講咧？耶穌話：你叫嗰個人俾隻未坐過嘅驢俾我坐啊！然後我盡快還翻嚟俾你。英文聖經真係咁講㗎，盡快還翻俾你嘅。耶穌連自己面對死亡，仲向人哋應承一件咁簡單嘅事，就係呢隻驢會還翻俾你嘅，借你洗一洗嘅啫。你就算個手尾啊，咁樣都咁好嘅。所以你話咧，基督教聖經咧，令人哋服嘅程度啊，就係耶穌係一個救世主，但係耶穌嘅生命係最完美俾人睇到嘅。嗰個態度啊，對咗一件事咁細微，都俾人睇到好服呢樣嘢。有啲人話病係大晒啊，真係，係嘛？你有冇試過收個童工打翻嚟？我發燒咁樣，係咁先啊咁樣。嗰時佢都會交代俾你，我有啲嘢擺喺嗰度，你幫我 print 出嚟寄俾邊個？你會好服嗰個童工，佢嗰種侍奉態度係咁樣。其實呢個好優美嘅人生。好啦，嗱，講到最尾就係忍耐力，困難係幫你攞到一個更成熟嘅地步，因為練到忍耐啊，你練到交託，你知道神會成功對呢樣嘢，你又知道你用得好你嘅生命裏邊嘅成長。呢個成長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喺你創傷辛苦嘅時候，你練到一啲更加多嘅技能同埋知識。所以好多人升級，其實佢背後都有好多好苦嘅苦練喺裏邊。但係跟住落嚟，你要練埋就係你要問自己，你缺少咗乜嘢咧？其實你一無所缺，所以你又計較啲乜嘢咧？點解今日有時呢個都係面對翻我哋一個好嘅人生嘅操練啊！另外諗下，困難越多，恩典更多。喺困難嘅時候，你會諗思想，去思考，而唔係埋怨。當然啦，最緊要
如果你年紀老，老唔代表弱。如果你今日話，哎呀，你呢句說話我最啱聽啦，咁樣係真嘅。如果你係一個年長嘅同工咧，你都要諗下你自己喺你侍奉生涯裏邊咧，其實你嘅見地、你嘅體會，好值得後生嘅人，你俾多啲見解去分享俾佢聽。有好多人話老啦冇用啦，其實唔係啊！你記得迦勒嘅說話，我還是強壯啊！即係好多人都會面對年紀大嘅時候，覺得自己係更被神使用，因為越老越弱咧，係越大嘅見證。但係當然要小心，你要識得放下一啲真正你覺得要俾另一個接班人嘅嘢。咁同埋呢4節嘅聖經啊 ，lonely places， 但係你唔係 lonely。In God's time， 喺神嘅時間，你做翻神要你做嘅嘢，同埋你成日都要識 feel happy， 但係同時亦都識得揀 think of blessings。你加埋咧，其實你個情緒好健康，好健康。好啦，啱啱答半啦，講完咗啦啊！